師嘅作畫先，係俾阿黃耀榮老師講幾句説話先。好啦，咁我邀請我哋最尊敬嘅徐院長上嚟，好嘛？係啦，咁咧徐院長咧喺我心目中咧真係非常之尊敬，亦都內心大事啦，將呢幅畫送俾佢吉祥富貴，希望你吉祥富貴。好，我哋影張合照先。好，唔該晒黃會長，亦都